第7章，弟兄們，我而家對明白律法嘅人講，你哋豈唔曉得律法管人係喺活着嘅時候嗎？就如女人有丈夫，丈夫仲係活着嘅，就被律法約束。丈夫若死咗，就脫離咗丈夫嘅律法。所以丈夫活着，佢如果歸於別人，咁樣就係叫做淫婦。丈夫若死咗啦，佢就脫離咗丈夫嘅律法，雖然歸於別人，亦都唔係淫婦。我嘅弟兄們，咁樣講嚟，你哋藉住基督嘅身體喺律法上亦都係死咗，叫你哋歸於其他人，就係歸於嗰個從死裏復活嘅，叫我哋結果子俾神。因為我哋屬肉體嘅時候，嗰個因律法而生嘅惡慾就喺我哋肢體中間發動，以致到結死亡嘅果子。但我哋既然喺捆我哋嘅律法上死咗，而家就脫離咗律法，叫我哋服侍主，要按住聖靈嘅新樣式，唔係按住儀文嘅舊樣式。咁樣，我哋可以點樣講呢？律法係罪嗎？絕對唔係，只係如果冇律法嘅話，我哋就唔知道乜嘢係罪。唔係律法話唔可以起貪心，我就唔知道乜嘢叫做貪心。然而罪趁住機會，就藉住誡命，叫諸般嘅貪心喺我裏面發動。因為冇律法，罪就係死嘅。我以前冇律法係活着嘅，但係誡命嚟到，罪又活啦，我就死啦。嗰個本來叫人活嘅誡命，反倒叫我死，因為罪趁住機會就藉住誡命引誘我，並且殺咗我。咁樣睇嚟，律法係聖潔嘅，誡命亦都係聖潔、公義、良善嘅。既然係咁樣，嗰個良善嘅係叫我死嗎？絕對唔係，叫我死嘅乃係罪。但罪藉住嗰個良善嘅叫我死，就顯出真係罪。叫罪因着誡命，更顯出係惡極嘅。我哋原來知道律法係屬乎靈嘅，但我係屬乎肉體嘅，係已經賣俾罪啦。因為我所做嘅，我自己唔明白；我所願意嘅，我並唔做；我所恨惡嘅，我倒去做。若果所做嘅係我所唔願意嘅，我就承認律法係善嘅。既然係咁樣，就唔係我做嘅，乃係住喺我裏頭嘅罪做嘅。我亦都知道喺我裏頭，就係喺我肉體之中冇良善，因為立志為善由得我，只係行出嚟由不得我。故此，我所願意嘅善，我反唔去做；我所唔願意嘅惡，我倒去做。若果我去做所唔願意做嘅，就唔係我做嘅，乃係住喺我裏頭嘅罪做嘅。我覺得有個律，就係我願意為善嘅時候，就有惡與我同在。因為按照我裏面嘅意思，我係喜歡神嘅律，但我覺得肢體中另外有一個律，同埋我心裏邊嘅律交戰，將我擄去，叫我服從嗰個肢體中犯罪嘅律。我真係苦啊！邊個能夠救我脫離呢一個取死嘅身體呢？感謝神，靠着我哋嘅主耶穌基督就能夠脫離啦。咁樣睇嚟，我以內心順服神嘅律，我肉體卻順服罪嘅律啦。